位各位朋友，如果你手上捉住20零個珠海其他嘅海景樓，你全部唔使睇噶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珠海嘅情侶路啦。翻港珠澳大橋嘅位置，嗰條金海大橋20零分鐘㗎咋。最緊要係咩啊？呢個130幾平嘅單位，你睇下呢個空間感，招呼屋企嘅親戚朋友係咪好有 face 啊？再配埋呢一個 open kitchen 嘅一個廚房嘅話，空間感簡直拉滿晒啦！而且呢，我哋嘅呢一個130幾平嘅一個單位，佢每一間房都係朝南，係可以睇到我哋嘅個海景嘅。咁呢個屋苑翻到港珠澳大橋呢，20零分鐘。如果你話衣食住行呢，我哋呢個屋苑呢，樓下呢就係萬科嘅一個商業廣場，非常之方便嘅。主人房呢個位置呢，係一個最大嘅賣點呢，佢大嘅同時，佢主人房仲帶埋浴缸嘅。嗱，如果大家感興趣呢一個呢，一線海景嘅珠海樓嘅話，嗱嗱聲揾我攞資料。